嚟到北卑斯省嘅湯伯雷嶺，點可以唔參加呢度嘅直升機之旅呢？當地嘅 Wright Rotors 公司除咗醫療救援，都提供旅遊服務。我哋嘅飛機師 Mark 經驗老道，登機之前要經過佢一連串安全講解。準備起飛啦！哇，眼前就係湯伯雷嶺嘅森林啦！被不落基山脈同霧雷河環抱嘅湯伯雷嶺，你見到嘅河、瀑布、冰湖，主要都係不落基山嘅融雪嚟嘅。而成趟旅程最刺激就係呢一刻。直升機喺低空飛行，係咪好似快艇呢？前面有瀑布啊，快啲停啊！成架飛機嘅旅客都好激動，太好玩啦！精彩嘅旅程仲未結束，見唔見到啊？機艙外面嘅森林被一層厚厚嘅積雪覆蓋住，再過一陣 Rocky Mountains 就喺面前出現，真係隨片影都係靚相。唔好只係顧住影相，忽略咗隱藏景點啊！白雪雪真係好靚，呢趟直升機之旅真係超值得。如果你下次嚟到呢個小鎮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